珠海嚟講，肯定係數一數二嘅。喂，我一陣間準備過關過門喎，有咩好食嘅可以推薦啊？如果你喺嗰附近嘅話，你一定要去試食九六輝記嘅嗰牛肉河粉啦。因為咧，我個人覺得佢嘅牛肉河咧，真係喺珠海嚟講，肯定係數一數二嘅。收到收到，我即刻去。就喺關口落邊，真係超方便，食完就可以過關啦。聽講開咗30年，等我試下好唔好食先。老細有咩好介紹啊？我哋呢度比較多人點嘅係呢個雪花牛肉，小食要唔要嚟一份？潮汕三寶都係好多人點嘅，仲有呢個黑松露牛肉空氣春卷。OK，呢兩個都要。今日點嘅係招牌至尊三拼，飲啖湯先。哇，你啖湯掂啊！你睇下呢個雪花幾靚幾粉，整嚿牛肉先。啲雪花太好食啦吧！呢一啖真係含金量爆棚。老細，點解啲牛肉咁正嘅？我哋用嘅係母牛嚟㗎，係母牛咧，佢咧係會有奶香味會重啲。啲湯都好鮮啊！啲湯咧，我哋係凌晨4點半師傅佢就過嚟熬湯㗎啦。我好中意嗰啲紫菜放喺入邊嗰隻味道。因為咧，我哋呢個係汕頭南澳紫菜嚟㗎。既然姊妹話珠海最靚嘅牛肉，我都要揾啲靚嘢配下佢先得。好正！過嚟啊，睇下晶瑩剔透，我真係好中意食呢啲空口油，個口感好爽脆，好食啊！哇，呢個就係一帆風神嗰隻空氣春卷啊！等我試下有冇食先，沾呢個醬，我中意佢入邊嗰個黑松露嘅味好濃，同埋咧都好有層次感啊！試下呢個潮汕三寶。豆腐好嫩好香，我估唔到豆腐都可以做到咁出色。有冇潮汕人可以話俾我聽呢個係乜嘢？佢入邊咧有啲肥肉嘅香氣，試下呢個先。啲芋頭味真係好足，即係又脆又腍，好正。但我最中意呢個。呢邊鮮榨果汁超正啊！真材實料。哇，隔離呢間煎餅好香啊！等我試下先。唔該，同我嚟一個脆皮大雞柳。好脆好香啊！太好食啦！試埋個雞髀先，真係好多汁，好正。下期想睇咩？留言話我知。